從整個立法，佢係體現出國家對香港嘅信任啊。咁亦都係大部分嘅執法啊、檢控啊嘅工作都係俾香港去負責嘅。大量嘅審訊，咁亦都係喺香港嘅法庭去進行嘅啊。只係保留翻咧喺極少數啊，或者係出現一啲嚴重危害國家安全嘅行為啊。咁呢個駐港國家安全公署同埋國家嘅相關機關咧，佢哋可以行使管轄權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正正體現翻啊中央政府佢對香港係有一個全面嘅管治權嘅啊。咁呢樣係好清晰嘅，亦都喺憲法啊同埋基本法咧係有明文嘅規定嘅啊。咁呢個咁嘅立法咧，亦都係正正係貫徹落實我哋香港一國兩制、港人治港、高度自治嘅嚇，亦都係用法治去實踐法治，係保障所有市民嘅合法權益嘅。